劉青雲。聽講大會咧就原本今晚係預咗4個人聽日頒獎嘅，本來仲有振宇同阿秋生嘅。係咁啊，秋生去邊咧？大會決定咧，秋生已經過氣啦，所以唔請佢。都啱嘅。咁阿振宇咧？我振宇有啲嘢忙緊，佢喺荔枝角監房啫嘛。放咗出嚟啦。我第2單你未知咩 ？OK。其實老實講咧，我今晚咧就知道我唔會贏。點解咧？因為我對呢方面嘅嘢好有經驗。第一，最佳男主角或者最佳女主角，通常咧都係坐喺座椅嘅中間嘅。我係坐喺嗰邊。咁你有咩機會啊？大會好中意拍到嗰啲男演員啊起身啊攞獎之後咧就冷親熱嗰啲同隔離嗰啲握手啊，又唔識佢啊，又攬佢。最好係嗰個係最好係舒淇啦。幾開心！第二樣嘢最緊要就係唔好同張家輝一齊。而家呢個提名最佳男主角，佢啊提名最佳男配角，咁佢攞唔到咪應該啦 ，OK。但係咧，佢攞唔到佢唔走，佢坐喺我後邊，着住套白西裝，一隻鬼咁，個樣係咁樣。你咪害我咧？係啊，我記得嗰年當我失意男配角嘅時候，突然有隻黑人嘅手喺後邊伸過嚟拍一拍我，我當時感到好溫暖。但係當你輸咗嗰陣，你就擰轉頭話：你個陀衰家，着套白西裝喺度撐住晒，影衰晒。喂，你睇下呢度啲燈光啊！我當日唔係着成咁反一反你，你有冇嚟到都冇人知啦。我捉住你隻手就叫你走啦，走開啦，走開啦，咁啊嘛。但係講翻正經嘢啦，今日我哋係頒最佳女主角。最佳女主角。係啦，點啊？有咩講啊？你認為喺你心目中拍過咁多女拍檔，有邊個係即係值得攞呢個最佳女主角？嗱，我個人好簡單嘅啫，第一靚，身材好。哦，咁樣。梗係啦，喂，拍戲好悶噶嘛。係，我揾一個好啲嘅咁樣，你知我平時冇乜機會嘅。哦，係。咁啊，君如你宅宅地啊，你真係，你睇下佢幾搏今日，連雞心都曬埋出嚟，搏成咁樣佢真係。咁你又有咩睇法啊？笑啊！我仲有直播嘅。我係嘛？我就梗係，我覺得我啲女拍檔梗係。即係點樣做到女主角咧？梗係就我就最即係矮啦。大會請出年啊，唔好請佢做拍檔啦。我請阿林熙蕾呢就講晒你舊年攞過咩獎咁咪就好咯。我夠想林熙蕾，我想你，我見到成成幾鬼開心到唔識講嘢咁滯，大佬。係唔好講咁多啦，不如大家睇下獲提名嘅片段先啦。Okay.